Hello，大家好 ，Billy's Coffee 又開檔啦。今日要為大家介紹嘅係兩個產品，一個咧就係呢個16蚊人仔嘅露營用嘅手沖壺，咁佢係用塑膠做嘅，好處就係所有嘢可以 pack 落一個罐裏邊，你只要加濾紙就可以用。咁咧佢開出嚟就係咁樣嘅。咁有一個防熱嘅膠墊啦，然後咧你就可以拎開呢個蓋啦，呢個蓋係俾你滗粉用嘅，再打開埋呢個蓋，就會見到呢一個濾壺啦。咁就將呢個蓋冚翻嚟呢度，將個濾壺擺上去，咁就會好穩陣咁濾到你杯咖啡㗎。跟住就擺一個過濾紙。因為佢嗰個壺個設計比較斜啊，斜過 V60嘅，所以你個濾紙嗰條接痕咧，你就擺咗落去先好接。因為佢會係咁樣嘅，唔係原本嘅接痕嚟，咁你擺咗落去先好接。你都可以沖下水先接嘅，因為咁樣會貼服啲嘅。咁你沖完水咧，就可以預翻啱個 size 去接翻佢啦。發覺啲紙都好貼服。出水都好快。第二樣產品就係呢一個露營用嘅手沖壺啦。咁佢嘅好處咧就係全部嘢可以 pack 落一個包度。咁佢係一個用鈦金屬做嘅手沖壺嚟嘅。佢原價係126蚊人仔嘅，但我睺佢減價咧65蚊就買到啦。咁裏邊咧就好簡單嘅啫。佢有一個壺嘴啦。咁我嚟做手沖壺咧，你就可以裝呢個壺嘴上去咯。咁另外咧，佢有一個塞嘅。如果你愛佢嚟做杯咧，你就可以扭呢個塞住佢。咁裏邊有啲直膠墊防漏水嘅。咁塞住佢咧，打開呢個，佢就會變咗一隻杯啦。手沖壺咧，將呢一個塞收翻埋去，裝手沖壺個壺嘴。咁呢個壺嘴咧就係喐得嘅呢度，之後就調整翻嗰個手沖壺嗰個角度。整翻直佢，咁佢扭翻直佢，再扭翻咁，咁咧就有一個好靚嘅手沖壺啦。咁就有個壺蓋添嘅，有個窿嘅俾你擺探熱針嘅，擺呢個探熱針都得嘅。有一個420ml嘅手沖壺。我理想嘅設計咧就係，如果有個將呢個下邊呢個下壺整闊啲，能夠將呢一個手沖壺都塞埋落去咧，變成一嚿咧，咁啊仲慳位，仲 fit， 揾到咧我就可以改裝一下嘅。好，咁我依家就開始沖一杯咖啡俾大家飲啦。我哋今次會用埃塞俄比亞 Langkawi 季夏 AA 級日曬去沖嘅。我先磅豆先，我用呢條匙羹仔去滗豆，睇滗唔滗到先。好，15g 啱啱好，磨豆。磨完嘅豆係咁樣，我哋搖勻佢，翻落去 reset 個 timer， 我哋暖下個杯先，暖下個杯就可以保證啲咖啡個味道會好啲嘅。因為我哋又準備倒啲水落去我哋呢個手沖壺啦。今次手沖個溫度係90度度，所以我將啲水煲到90度就停機啦。好，停機，跟住就倒落去。依家93度，等一陣間。嗱，我哋等佢去到90度，我哋就開始沖噶啦。好，依家90度啦，得 timer， 燜蒸先。30ml 水，好30ml水燜蒸。我哋今次沖到250，好250啱啱好。睇下佢幾時流晒，好差唔多流晒啦。2分45秒就流晒啦，我哋將呢個壺蓋移開先，晾住。
跟住我哋就可以吸翻個蓋，將個咖啡保暖同埋倒佢出嚟啦。咁啊，揸住呢一個防熱嘅膠墊就唔會辣親手啦。但係之前我哋要倒走咖啡杯啲水先，嗰啲暖杯水倒走晒先。跟住搖勻佢先。咁咧就其實咖啡係要60度先好飲嘅，差唔多60度啦。我哋試下杯嘢飲先。好明顯嘅花果香味。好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Billy，請支持 Billy C DIY 頻道。